其實係啊，因為咧謝老師亦都有可以少少分享，因為我覺得咧大個咗啲，即係哥哥姐姐啦，可能對佢哋講啦，啲即係中學、高中一啲嘅即係同學仔啦，咁佢哋又要應付嗰啲即係口才嘅考試啦，即係中文嘅考試啦，同埋英文嘅考試，咁所以咧口才訓練由小開始都幾好嘅，都幾啱嘅。係啊，因為同人哋出去交往，你都要講好多嘢。係啊，我想問下小朋友咧，你哋以前講嘢咧，邊個係好緊張㗎？擔心嘅，即係以前啊緊張嘅，係啦。咁邊個而家咧經過訓練之後咧，而家覺得自己信心係我信心咗啦咁樣邊個啊？有信心嘅，好犀利喎！係啊，個個都多跟住啊，好犀利啊！係啦，即係信心大咗㗎係嘛？係啦，咁呢個其實有啲都訓練咗好短時間，有啲就有一段幾期㗎啦已經係啦。咁唔同嘅小朋友啦，咁啊但係都個個咧，即係我哋希望做到嘅結果咧，就係演説面對人嗰陣，公開演講咧，好似衣食住行咁簡單，咁自然啊，食飯飲茶咁自然。咁所以咧，邊個有咁嘅感覺啊？即係而家咧，好似出嚟講嘢咧，變咗係好似好平常嘅，好簡單嘅。同食飯飲茶行街差唔多，邊個有咁嘅感覺嚟㗎？有冇話？好多演説有啊，好演説啊！咁同埋邊個咧？跟住學校，即係上完我哋演説家班啦，跟住你學校嗰啲口語嘅測驗啊、成績咧，或者嗰啲口試咧叻咗啊？有冇啊？邊個？哇！好嘢啊！好勁啊 ！Oral 咯 ，oral examination、oral test 嗰啲，或者 TSA 嗰啲啦。咁同我哋 TSA 嘅係要啊，即係咁樣係咯，呢個係咯，咁所以呢班都係未來嘅精英。幾好啊，真係好緊要啊！因為咧，我都遇到有啲情況啦，就係譬如你叫啲，我都有去啲中學嗰度演講下啦，咁啊同啲同學又係講啲口才説話訓練啦。大部分唔知點解咧，大過你嗰啲哥哥姐姐嗰個都好怕醜嘅喎，怕醜到你問佢你有啲咩意見咧，佢都舉手咯，又唔出聲啦，又唔望住你。中學定小學啊？中學。